所以其實好多人以為沉肩墜肘只係我哋講嘅太極拳入邊嘅一個動作要求，但其實並完全係我哋太極嘅一種練習，而係一種生活方式。當你嘅生活當中有份覺察，令我哋嘅膊頭可以沉落嚟，可以將我哋嘅意念回歸到我哋嘅中軸，延展到末梢神經嘅過程，就形成一個整體嘅合一。佢其實長久以嚟，佢係可以改善我哋長期肩頸受力嘅模式，亦都有助於降低好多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因為姿勢而造成咗肩頸不適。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睇到一同太極嘅頻道。佢今日咧想同大家傾一個我哋經常聽到嘅一個話題，就係點解練太極。我哋經常聽到嘅一個要求咧，亦都係最常見、最開始就會提到嘅，就係沉肩墜肘。有冇想過點解祖先喺傳承嘅時候咧，拳論入邊要寫沉肩墜肘，而唔係寫放鬆膊頭呢？咁沉肩到底同鬆肩有咩唔同啦？其實好多人喺學太極嘅時候，包括我自己，其實老師經常提醒我哋嘅就係膊頭要放鬆，要沉肩，然後咧唔好聳肩，然後膊頭呢個地方咧要注意要去放鬆。但係你有冇發現呢？就係當你越想放鬆，反而你就唔知道應該點樣放鬆啦。咁所以其實站樁啊、拳架，包括你平時行路啦、做嘢，其實都係咁樣嘅。佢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嚟傾一傾呢個話題。太極當中最重要嘅一個身法沉肩墜肘，咁其實佢並唔係一個我哋話僅僅係一個動作嘅要求，咁其實亦都係我哋現代人我哋話嘅電腦、電視同埋呢個手機面前，我哋現代人肩頸問題嘅非常重要嘅一把鎖匙。我哋今日咧佢同佢了解一下，其實喺拳論當中咧就記載過，我哋初學太極最容易會有4個問題。我覺得我講完之後，大家可能就會覺得，咦？好似呢4個問題咧，唔單止係練太極，平時我哋做任何嘅運動，包括日常生活，其實都係有相同之處嘅。古人好早就觀察到咧，初學嘅人咧都容易犯呢幾個共同嘅咩問題咧？第一個就係操心浮氣、精神不熟，即係我哋好容易心浮氣躁，即係好心急，好想將呢件事做好，導致嘅精神反而更散亂，令我哋嘅身心唔能夠合一，所以操心浮氣、精神不熟，亦都係我哋話第一個最大咁容易出現嘅問題。第二個咧就係咧練習嘅時候啊，容易眼不顧手，手不顧腳，手腳不隨，我哋嘅眼睛、雙手、雙腳各做各嘅，冇一個整體嘅一個概念，佢亦都冇辦法整體運作，都係分散嘅局部咁去運動，冇辦法變成一個整體啦。咁第三個咧就係欲顯其力，處處奪力。呢句咧我其實覺得特別有意思啊，就係好多嘅初學者總想證明自己有力量，總想證明呢個動作我係可以做好嘅，但係結果咧就會每一個地方都喺度用力，你嘅膊頭不自覺咁用力，手臂喺度用力，胸口喺度用力，咁成個人咧就會越練越緊張。佢由於前面3個嘅現象，就會導致第4個咩咧？身形不活，肌肉酸痛。好多人以為咧肌肉酸痛咧就係哎呀我練到啦，但係其實好多時候並唔係練到啦，可能係你用錯力啦。其中最明顯嘅表現就係喺我哋嘅膊頭緊張，所以好似運動一陣咧就會覺得我哋膊頭有一種繃緊嘅感覺。所以拳論入邊咧緊接住咧就提出咗應對呢4個問題嘅3種方法。佢第一個咧就叫做輕搖之意鬆其肩，佢係叫你唔好用力將膊頭壓落去，而係等你喺嘅搖動當中，令你哋肩關節慢慢地恢復翻嚟嘅彈性同埋鬆柔。咁第二個咧叫柔隨之以活其身。太極唔係一種僵硬嘅肌肉控制，而係等我哋嘅好多圓轉同埋唔同嘅圓形以及螺旋嘅運動當中，去令我哋嘅身體能夠重新連接，令我哋嘅身體可以靈活翻，而唔係淨係識向前，淨係識向後，或者淨係識向左向右呢種單方面嘅運動，而係變成一個整體嘅一個好靈活嘅運用。所以呢個係第二個。第三個就係隨行之而穩其步。咁我哋慢慢行走同埋步伐轉換嘅過程入邊，去穩定我哋身體嘅中軸同埋核心。咁好多人就會發現，
我哋行得越快，反而越容易緊張，慢反而令我哋可以真正揾到我哋身體喺邊個位置會突然感到緊張，或者係邊個地方用緊力，令我哋可以更加容易覺察到。所以今日我哋重點就嚟講下輕搖之宜鬆其肩呢個沉肩墜增嘅問題。我哋首先由現代人嘅膊頭。好，我哋由人體嘅生理學解剖學，我哋嚟睇一下點解我哋嘅膊頭咁容易緊張。咁我哋可以話膊頭嘅緊張大部分原因都係源於我哋嘅生活習慣同埋我哋嘅行為習慣。我哋撇除翻我哋話嘅大自然生活嘅時代，我哋嘅現代生活，我哋每日大部分時間都練緊同一件事，係咪？唔係睇手機，就係睇電腦、睇電視，一係就揸車抱細路，攞住個滑鼠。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真正用到嘅都唔係話成個身體嘅運作。例如你睇勞動嘅人，佢係全身運動嚟噶嘛，但係我哋而家更多隻係用局部手啊、膊頭啊，或者係我哋局部嘅一啲動作、眼等等。所以膊頭其實喺我哋全身嘅活動關節嚟講，佢係一個活動幅度最大嘅關節之一。佢可以向前、向後，可以向上、向下，佢幾乎係一個365度啦，幾乎可以向任何方向活動嘅呢種關節。咁都正因為佢哋靈活，所以亦都特別容易代償。所以久而久之，我哋嘅膊頭就會變成我哋好多行為嘅代償中心。我哋嘅肩胛骨失去咗滑動功能，胸椎就會越嚟越僵硬，頸部同胸椎又連埋一齊，佢哋就會代替背部嘅工作，然後就會影響到肩背頸同埋我哋成條手臂。所以你有時可能並唔係膊頭本身唔好，而係佢做咗太多可能佢本來唔應該做嘅工作。我哋要識，其實我哋嘅肩胛骨咁喺我哋嘅身體入邊，佢係一啲漂浮骨。係咩意思呢？真正支撐住我哋膊頭嘅係咩呢？係入面嘅肌肉、筋膜以及連接住我哋嘅鎖骨嘅，並唔係一個骨頭。如果你一直縮起膊頭，我哋後面呢個連接住嘅肩胛骨，佢就會失去咗滑動嘅能力。所以呢，我哋要知膊頭其實佢係連接咗好多個位置，無論係連接肌肉入邊嘅筋膜，定係前面嘅鎖骨，特別係後面嘅肩胛骨，其實佢係一個好整體嘅區域，佢並唔係一個單方面嘅膊頭。所以因此，我哋喺練習嘅時候，我哋成日會出現3個錯誤嘅練習。一同太極正式開通會員啦！加入會員頻道成為太極行者有咩着數呢？就係每個月都可以睇到我獨家做嘅會員限定影片，唔單止有更深更細緻嘅太極哲學理論解釋，亦都有更多一同老師練功體悟嘅經歷分享。快啲加入一同太極會員，成為太極行者，提升身心合一嘅深度同埋敏感度。我哋一同運太極。第一個就係壓肩，即係我哋話聳肩，跟住我哋就好想將佢向下沉。咁你會發現越沉你個膊頭，你成條脊椎就會向下跌。所以佢並唔係壓住一個意念。佢第二個就叫縮膊，即係我哋成日會唔自覺嘅喺做動作嘅時候，由膊頭先帶動。譬如我哋喺太極嘅練習入邊行呢個動作，你會發現咧，好容易會令到我哋喺膊頭帶住隻手行，而唔係手踭肩隨嘅。所以因此喺太極入邊就講到，所有動作都要去理解同感受。收節起，末收先起，中節隨根隨。跟住我哋呢個根節入邊呢一根節椎，佢唔係叫你根節先喐，係要你收節先領，中節根，跟住後面係隨。所以呢個就係我哋第二個好容易出現嘅，就係用我哋嘅膊頭帶動其他關節。好，咁第三個咧就係夾肩，令我哋嘅肩胛骨向內夾。呢個時候咧，你就會發現我哋嘅胸腔會向外鼓，咁呢個都係唔啱噶。所以我哋話喺練習嘅過程入邊，特別容易出現壓縮夾。3種好容易有嘅意念，佢哋都係唔同嘅。佢感受我哋嘅膊頭，其實並唔係喺練拳嘅時候去感受。喺日常生活入邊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感受到。譬如你而家合埋眼，跟住你慢慢咁抬起你隻手，跟住你去留意下喺呢個抬起嘅過程，你第一個緊張嘅地方喺邊度？係你條頸，定係你個膊頭，定係你隻手，定係你個胸口喺度用力？我哋其實好多時喺做動作，喺日常生活入邊嘅好多習慣上，其實我哋係忘記咗去覺察我哋嘅身體係點樣發力嘅。如果你喺慢慢抬手嘅過程，你感受到其實係令我個膊頭喺度提住隻手，咁你就會留意到
膊頭唔好向上抬，係要我哋隻手向上行。其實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有呢一份覺察，亦都會幫助我哋去理解尋肩之意。咁喺太極入邊，我哋點樣去理解同感受尋肩呢個部分？其實尋肩並唔係好似頭先所講咁樣，要我哋嘅膊頭向下壓，亦都唔係要專登用力將膊頭垂低，而係我哋要先做到第一步，叫做虛領頂極，亦都係我哋喺之前嘅節目入邊有講過嘅，即係我哋喺膊頭下沉之前，我哋要先揾到頭頂向上嘅感覺，亦即係揾到你嘅脊椎自然延伸。當你嘅身體有一條中軸線嘅時候，你個膊頭咧先至會有種向兩邊延展打開嘅感覺，所以佢唔係單純向下，佢係好似一個十字架咁樣，係一種由中間向上下同埋左右延伸嘅感覺。上下嘅延伸係嚟自於我哋嘅脊椎，而左右嘅延展就係嚟自我哋膊頭嘅舒展。咁呢個就係第一點。所以講到膊頭下沉，我哋首先要揾到嘅係身體嘅中軸。脊椎同埋兩邊膊頭嘅呢一種延展。第二點，我哋要揾到肩筋有一。咩叫做肩筋有一呢？即係話我哋嘅膊頭咧，其實要下沉，並唔係靠膊頭嘅力。我哋喺做動作嘅時候，我哋其實係要將我哋嘅意念擺喺邊度呢？係要擺咗我哋嘅後背，亦即係話喺我哋練習嘅過程入邊，我哋嘅膊頭唔係喺度抬高，亦都唔係用力咁向下沉。而係要令我哋嘅力量翻去背部。呢個時候，當你抬手嘅時候，唔係你喺膊頭喺度抬，而係你嘅手同你嘅邊個部位去做一個相對嘅力量，係同你膊頭嘅後側，亦即係我哋講嘅上背部，亦都可以理解做肩胛骨嘅位置，係用我哋嘅背部去帶動手臂，腰背帶住手，手帶住腰背，佢係一個整體連帶嘅關係。咁樣你哋喐嘅時候，當我哋嘅力量由脊椎延展到背部，再延展到我哋嘅手指，呢個過程先至達到一動無有不動。所以好多時候我哋都理解錯咗，以為係膊頭呢個關節，其實唔係，而係喺我哋膊頭嘅後背，係喺我哋嘅肩胛骨。當你將意念擺喺肩胛骨呢個地方同手嘅連接，你嘅膊頭就唔會自然咁向上抬啦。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到第二點，肩筋有一。咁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點樣去感受呢？例如當你打字嘅時候，當你喺度玩手機，當你企喺度，或者你喺度抬手，或者你喺度抱小朋友呢，你都要去感受下你嘅膊頭係咪一直吊住向上。如果有嘅話，你都唔使急住向下壓，你只係需要揾到頭頂向上，延展你膊頭嘅兩邊，同時咧將你嘅膊頭咧慢慢放翻去背部，同你嘅後背做一個連接。令到你睇手就好似掛喺你嘅肩筋上面咁樣，喺呢個時候你就會發現我哋嘅膊頭就會自然下沉啦。喺每一日當你哋唔同嘅日常生活入邊，我哋都會企喺度，我哋都會做好多同手背同我哋膊頭有關嘅一啲動作。咁每日我哋只係用少少時間去感受下，其實係個好好嘅沉肩訓練。所以其實好多人以為沉肩墜肘只係我哋講嘅太極拳入邊嘅一個動作要求。但其實並完全係我哋太極嘅一種練習，而係一種生活方式。當你嘅生活當中有份覺察，令我哋嘅膊頭可以沉落嚟，可以將我哋嘅意念回歸到我哋嘅中軸，延展到末梢神經嘅過程，就形成一個整體嘅合一。佢其實長久以嚟，佢係可以改善我哋長期肩頸受力嘅模式，亦都有助於降低好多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因為姿勢而造成咗肩頸不適。咁其實更重要睇咩呢？佢放低咗，亦都唔係我哋講嘅單純係肌肉嘅壓力同緊張，亦係我哋長久積累嘅壓力同埋長久嘅回歸自我覺察嘅一份練習。咁所以話咧，拳論先會講到輕搖之，以鬆其肩；柔隨之，以活其身；隨行之，以穩其步。真正嘅修煉唔係將膊頭壓落去，而係學識令我哋用成個身體去喐、去生活、去進行所有嘅練習。而唔係單靠膊頭去承擔我哋一切嘅動作。咁呢個亦都係我一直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就係我哋永遠都要知道，我哋練習嘅目的同埋目標都係要由外來練內，由外在嘅形能入內在嘅意，嚟練我哋內在嘅神意，令我哋嘅身體可以達到一個放鬆嘅狀態。
所以因此，希望大家我哋喺練習嘅時候，無論係練拳定係喺日常嘅生活，我哋都可以將一份覺察放返去我哋嘅膊頭同埋肩背上面，令佢可以越嚟越舒展嘅同時，可以去感受佢唔係越練太極越含空，越駝背，而係揾到一種舒張嘅同時，又有一個內涵其力嘅咁樣嘅一份中正同埋放鬆。咁下面我哋嚟帶住大家做一啲我哋肩背嘅一啲活動練習。無論你係有50肩，定係喺我哋日常生活入邊覺得肩背容易緊張嘅，佢每日你都用呢4個動作嚟練習，就會更加好嘅幫你將我哋嘅膊頭打開，令佢嘅功能恢復到可以做一啲好好嘅圓轉動作。咁下面我哋就帶住大家做呢4個動作嘅活動，我哋嘅肩關節。今日嘅頻道節目聽得過唔過癮啊？希望可以將太極嘅理論同實踐真正結合，希望用最有系統、最科學嘅方式練出太極內勁同埋養生嘅效果。咁樣就同一彤老師一齊嚟學啦。一彤老師用15年學習太極嘅經驗同埋多年嘅教學累積，製作可以隨時喺屋企練習嘅線上課程同埋線下實體課，從基礎到進階，保證你可以越練越通透。想了解更多課程資訊，可以喺評論區揾到諮詢嘅方式。